咁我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安裝呢個免費解鎖版本嘅 Notability 啦。咁咧我一開個 Notability 俾大家睇下個效果係點先。咁你見到 Subscription 呢度啦，咁我就已經有呢個 Notability 嘅 Classic 版本噶啦。咁對於學生嚟講就已經係算係夠用啦。咁而至於呢個 Notability Plus 嘅版本咧，就暫時除咗借人哋個 Apple ID 下載之後咧，都係冇其他嘅選擇嘅。咁所以我今次就唔會示範啦。咁同埋咧要解鎖呢個 Notability 咧，就唔使話 keep 住好舊嘅版本，或者越獄咗之後嘅版本嘅。咁我就俾大家睇下我嘅系統版本。咁個系統版本就係16.3.1啦。咁暫時係最新版本嚟嘅。咁就都可以通過嘅方法去解鎖呢個 Notability。好，咁樣我就同大家示範下點樣安裝啦。咁我就鏟咗呢個軟件先，我從頭裝一次呢啲。呢啲啦。之後嗱呢個app 咧係一陣間解鎖時候要用嘅。咁我鏟埋啦，我從頭示範一次。咁我已經uninstall 晒所有嘅軟件啦。咁咧我哋就要預備一條 USB 線同埋一部電腦。係啦，咁電腦嗰度用 Windows 啊或者 Mac 機都得嘅。咁我今次就會用 Windows 同大家示範啦。係啦，咁我駁翻 Apple Pencil。咁咧我就攞條 USB 線駁落部電腦嗰度。咁我呢個就係 Type C 線啦，iPad Air 5就 Type C 線嘅。駁好，之後駁落部電腦嗰度。咁咧，我哋就翻去部電腦嗰度裝要用嘅。咁我哋而家就翻嚟部電腦度啦。咁咧右邊呢個咧就係我嘅 iPad 畫面嚟嘅。咁咧左邊就有部電腦啦。咁咧我哋首先咧就開咗個瀏覽器，之後咧就打一個 i4.cn。咁咧我入到嚟之後啦，我哋就因為我部 Windows 電腦嚟嘅，咁我哋就下載 PC 版得噶啦。咁我哋就等佢下載完個 EXE 到度啦，之後就安裝咗佢就 OK 嘅啦。咁就refresh 一下先。咁總之你撳試一次。咁咧，總之佢就會下載個 EXE 檔啦。咁你就到時安裝佢咁就得噶啦。咁我就因為已經安裝咗，就唔再示範一次啦。咁我哋就開個愛思助手7.0。係啦，咁咧佢就應該會即刻讀到我哋嘅讀到我哋個 iPad 噶啦。咁咧我哋就撳呢個安裝移動端啦。咁你見到 iPad 入邊咧，佢就已經係安裝緊一個軟件噶啦。咁呢個就係可以可以幫手解鎖我哋嘅 Notability 啦。咁咧就安裝完之後就確定，咁呢個就可以熄咗佢啦，咁啊冇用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翻去部 iPad 嗰度繼續啦。好，咁我而家翻去部 iPad 嗰度啦，咁你就見到咧，桌面嗰度已經有一個AS Tools Pro 嘅軟件噶啦。咁如果咧你係iOS 即係 iPad OS 16版本或者以上嘅 iPad 咧，我哋就要做多一步先可以用呢個軟件嘅。咁咧我哋就開呢個設定啦，之後碌落去咧就揀一個 Privacy and Security。咁碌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將呢個 Developer Mode 咧就打開嘅。係啦，咁我哋打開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個軟件噶啦。咁我就撳 Allow 啦，咁就撥去右邊。之後咧，我哋就撳同意，之後就搜索，之後就打 Notability 啦。呢個軟件開佢。咁我哋有樣要注意嘅，咁我哋就唔好下載最新嘅版本住。咁碌落去就揀呢個歷史版本，之後我哋就揀呢個10.5嘅版本去安裝啦。咁就10.5安裝。咁就 install。咁咧我哋就可以出翻去啦。
咁同埋咧如果佢撳安裝之後，佢話安裝失敗嘅話，都唔緊要嘅。咁即係出咗去，咁你見到咧佢呢個 Notability 即係 Notability 呢個軟件咧係安裝緊嘅話就冇問題啦。咁咧就等佢安裝完成啦。係啦，咁啊安裝完成之後就開咗佢，skip 晒佢啦，get start。係啦，咁我哋就開咗一下咧，咁就得噶啦。X 係啦，咁就開一下之後就出翻去啦，熄咗個 app。係啦，咁之後咧我哋就開個 App Store，之後揀 Notability 啦，咁就呢度。咁咧你可以撳 get 或者如果佢搜夠雲嘅話，就終於下載佢啦。咁佢就會更新Notability 去到最新嘅版本噶啦。咁我哋就開佢。係啦，咁如果你見到咧有呢個 message 嘅話咧，咁就代表你成功咗啦。咁交叉，咁咧好翻先。係啦，咁如果佢 show 呢個over subscription default limit 嘅話，就唔使理嘅 dismiss， 即係呢個 auto back 都 dismiss 住先啦。之後佢呢個設定，之後 subscription。咁你見到咧，我就已經有一個 Notability 嘅 classic 版本噶啦。咁就已經係免費解鎖咗啦。咁所以就冇呢個筆記上嘅限制嘅。咁我求其試一個啦。咁我例如中文嘅呢個啦。咁見到咧，我都可以寫字嘅。拍翻先。咦？咁總之就可以順利咁寫字啦，冇乜問題嘅。咁因為咧佢如果冇解鎖版本嘅，即係唔係解鎖版本嘅話咧，咁佢寫到一定數量嘅筆記咧，佢就唔會再俾你寫啦。咁你見到咧，我呢度可以順利咁寫啦，啲功能係冇問題嘅。咁樣嘅話，咁我哋就已經係成功解鎖咗嗰個Notability 嘅限制啦。係啦，咁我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差唔多啦。咁如果你中意我條片嘅話，就訂閱俾 like 啦，share 俾人睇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下次見。